哇！不如跑還跑，唔好去啲梯級度跑好冇？好啦，攰。雙鏡大戰咧就大家討論到興合合啦。而家呢部 Pocket 4P 咧就喺我手上面啦。香港定價咧4699啫。咦，咁呢個價錢同人民幣換算翻港幣都唔係差太遠啫喎。係啊，係咪好吸引啊？個價錢都相對合理，唔講咁多，即刻試啦！咦，咁而家喺 Hannah 手上，有防盜機制啊！係啊。睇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DCP5 YouTube channel， 再撳埋鐘仔，就唔會錯過新片啦。Pocket 4P 同 Pocket 4表面睇最大分別當然係一個係單鏡，一個係雙鏡啦。但原來 Pocket 4P 嘅 CMOS 係全新設計，所以雖然都係1寸 sensor， 但係就由 Pocket 414級動態範圍升級到全新嘅17級。哇！17級嘅動態範圍喎，真係唔講得笑喎，電影機咁嘅級數噶咯喎。我哋啱啱試嗰部 A7R6，哇，已經係進步咗，都係16級嘅啫。咁嗱，你話計數字嘅話咧，咁一定係 4P 贏啦。不過如果你話要一啲多啲層次感啊，又或者係畫質方面係優勝少少啊，可能喺嗰啲雜訊控制啊、低光拍攝啊，喺呢一啲場景咧，咁相機都仲有個畫質方面嘅優勢嘅。如果我喺一啲日常應用方面咧，其實17級嘅動態範圍都真係好勁㗎啦。廣角依然係20mm f2，而另一支鏡就係60mm f1.8。另外 Pocket 4P 亦都升級到更專業嘅10bit D-Log2 色彩模式。官方就話後製空間可以媲美 ARRI Alexa 35呢啲電影機。廣角鏡同 Pocket 4一樣，可以拍到最高 4K 240 frame per second， 而60mm 長焦可以拍到最高 4K 200 frame per second。另外，各個 4K 錄影模式中都可以做到3倍光學變焦，同新增嘅12倍數碼變焦。Pocket 4P 有103GB 內置儲存空間，比 Pocket 4稍為少咗4GB。另外，智能跟隨亦都升級到8.0。我自己咧都幾中意用50至60mm嘅焦距咧嚟拍一啲 follow shot 嘅，因為咧就好有電影感嘅運鏡感覺啊。但係咧，因為拍一啲咁長焦距嘅 follow shot 咧，就好容易出框啊。大家動作大啲咧，就已經唔知去咗邊㗎啦。但係呢一部嘅 4P 咧就有60mm嘅焦距啦，再加埋一個升級嘅智能跟隨喎，仲有一個1.8大光圈，唔知容唔容易拍到一啲電影感嘅大片呢3倍鏡嘅環繞跟隨效果非常好啊，起碼我就咁用手機都好難做得到同樣嘅畫面。雖然 Z 軸嘅上下擺動依然存在啊，太 close up 嘅時候個跳動會大啲，拍出嚟就會影響到觀眾嘅觀感啦。我就會建議留翻啲空間，攞闊少少個畫面，個擺動就會冇咁大，睇落就會舒服啲。不過佢嘅對焦會因為經過中間啲障礙物而甩咗一下，雖然好快就追翻上嚟，但係如果整體觀感嚟講，呢個方面就會有啲扣分啦。如果日後可以出個 firmware update 翻，可以調校對焦切換嘅靈敏度，呢一個問題我相信好輕鬆可以解決到嘅啫。一路行一路環繞跟隨嘅話呢，因為主體嘅距離會遠啲，主體追蹤就會跟得貼啲，冇咁容易因為爆框而暫停追蹤啦。不過有時跑起上嚟呢，好難控制個距離，所以太近會甩一甩都好正常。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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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跑咗嘢落嚟。哇！唔得啦佢，唉。首先擋咗風扇先啊。好。但係我覺得佢跟得幾好喎，即係我都係 keep 住係至中咯，我覺得。咁個構圖 keep 住係咁上下啦 ，miss 啦，我都覺得自己有啲勁嘅。係，我覺得幾好。你係維持住同一個軌道，用嚟做 vlog 啊，或者係嗰啲 mood shot，我都覺得幾好。我諗住，我覺得影得我幾靚。做嗰啲咩寶礦力 MV 啊嗰啲嘢。係啊係啊係啊，但係就寶礦力唔到啦，真係。誒，揾翻啲後生嘅做啦，大佬。哎呀，你唔知啊？唔係話我啊。啊！呢個。後生嘅做啦呢啲。哇！今日天氣真係好熱啊！頭先仲要同你一齊喪跑喎，真係咧熱到就係中暑啊！係咯，次次咧試親呢啲咁有動感嘅機咧，個天氣就咁好嘅啫。係啊，但係我好滿意今日嘅片，我覺得拍得好靚，所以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撳埋個鐘仔，同埋俾 like 我哋。記得 like 我哋啊！拍得好辛苦㗎。
我哋再睇下雲台喺上下左右嘅幅度到底可以去到幾盡啦。一上升，哇！上升得幾高喎，去到後面添高喎，過係咯180度喎，係咪？係喎去到後面嗯係啦。係啦，如果我望下面咧，下面應該冇咁多啩，下面佢就冇咯，下面少好多啊。 45度到咯。佢就唔係低頭族嚟嘅45度啦，係咯。高咪好咯，高咪可以影到啲星空啊嗰啲嘢咯。嗯低就冇咩嘢影嘅啫。右邊嚟嘅呢個係右佢嘅右邊，哦再多啲好多喎，左手邊啊，而家真係我係啊哋見，到就咁多嘅啫。就咁多啫，係啦，即係又係45度到，左咧都係咁樣。嗱，呢個就係佢極限位啦。可以然之後去影到後面少少。哇，好似嗰啲天文望遠鏡咁啊！佢係咩啊？哈勃啊！哈勃喺太空上面啫喎。嗯但係我覺得你頭先自拍嗰陣時咧，又好似冇咩影響啊。係啦，嗱，我覺得佢喺自拍嗰度咧，就反而唔受到個限位影響嘅。即係譬如啦，我用右手攞機咧，嗰隻手咧去到90度咁遠咧，咁我都幾乎睇唔到個 mon 嘅時候咧。睄到個 mon 咯，你都仲係啦，咁但係佢都未去到限位。但係影出邊啲嘢就可能要就一就咁樣咯。同埋我覺得有啲咩巧妙啊？嗱，有巧妙嘅係，你唔好當佢係一部正面嘅機，如果要影前面啲嘢咧，我就要45度咁樣企喺度，係啦跟住就眼神先望過去 X 型，咁樣行，咁樣拎住，係啦，係啦，咁左邊就多咗限位啦。哇，係喎，45度咁樣拎。個巧妙就係當呢個角位係正中間係向前指嘅。如果就咁 Power One 佢拍直度咧，咁佢就有3K 可以解像度俾提供俾你嘅。咁1倍鏡係3K 啦，如果3倍嗰啲鏡咧都係3K 嘅。我就想咧，嗯，攞足個4K 直島揸機，咁樣4K 直島揸機都仲得喎，咁樣運鏡都得。係喎，即係就咁橫移啊、升降啊，都有得玩喎，幾靚喎咁樣。我仲係我仲驚咧，佢 4K 咧，即係我咁樣攞嘅話咧，即係一個叫做佢唔係官方話俾你聽咁樣做嘅功能嚟㗎嘛。咁我以為佢嗰啲限位啊嗰啲剩咧會阻住啦，但係唔係喎，而家都好夠用喎，我覺得。係啊。係咯，即係我覺得當然啦，又好似之前咁樣啦，呢個角位向前嘅，咁啊梗係更加好啦。嗯。係咯，但係如果譬如話，我就咁用佢官方嗰個講法，用3K 嚟拍呢個直度咧，比起我哋攞去一般 social media 嗰啲 story 咧，其實都好夠用咯喎。出 story 都係用 Full HD 嘅啫嘛。都係啊。係啊，但係佢會 crop 咗少少咯，個畫面睇啲咯。咁我覺得直情係可以當佢係多一個裁切咁樣去用添。我哋而家咧就試佢嘅新功能，就係呢個多人跟隨啊！咁佢就話咧，開啟之後就會自動識別畫面入面嘅多個人物目標啦，同埋啟動多人居中跟隨。 OK。佢就會有個框咧，框住幾多個人，即係佢哋拉開咧，嗰個框就會拉大。即係總之佢而家咧就好啦，我哋散開就得啦，係嘛？係啊，你太散就唔得。可能試下行路，即係我哋正常你跟住我行咧。好啊，又翻個隊形阿姐咁樣跟住我嚟。咁如果我哋兩個嗱，而家當 Hannah 企喺側邊，我企你呢邊啦。睇下先。哦，咁我咧就唔會一定係我至中，佢會跟咗去你嗰邊咯。總之佢係用一堆人嘅中間嚟做至中。你哋走咗咧，佢就至翻中喺我度咯。我哋兩個一齊嘅，你試下左手邊啦，一齊入嚟啊！左邊咧，係啦，哇，拉翻去左邊啦，畫面即刻自己拉翻去左邊。但係個辨識就要少少時間咯。係咯，一定係中間，但係仲有得跟隨添。因為以前冇呢個智能跟隨咧，我就要用普通嘅模式，跟住左撥右撥咁樣咧，先至可以就翻個人喺個畫面中間咯。咁我終於唔使咁尷尬，下下霸住個 C 位啦嘛。嗱，有其他人喺度嘅時候咧，咁就可以 share 翻個畫面嘅空間，構圖咧就交俾部機做得啦。平時我哋去旅行咧，咁影一啲食物就梗係唔少得啦。但係我哋用嗰啲 action cam 啊，又或者係 Pocket 呢類相機咧，得個 wide angle 喎。咁如果我懟埋去啲近啲嘅嘢食嘅，就算我譬如話夾塊燒肉咁上下 size 咧，都有啲尷尬嗰個比例係，因為即係可能你影到個筷子好大隻啦，嗰個食物咧就好細喎，即係會變咗有啲變形怪怪地咯。
係啦，嗱，我覺得咧而家呢個3X 即係60mm 咧，佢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咧都幾近喎。咁我啱啱試咗咧，其實大概一隻手掌多少少嘅距離咧，已經好一個最近對焦距離啦。係喎，即係影到花其實都 OK 嘅咯。係啊係啊，睇下成品。係喎，其實都幾企理喎，仲有啲淺景深添。影呢朵花啊，又或者係食物啊，我影件壽司咁上下大嘅嘢啦，咁其實佢都足夠係影到咯。講到有全新設計嘅1寸 CMOS，都係時候要睇下畫質啦。Pocket 4P 嘅20mm 廣角鏡頭咧，佢嘅拍片表現就預期同 Pocket 4咧就差唔多啦，所以我哋就直接試新嗰支60mm 嘅日間拍片表現先。我哋影人嘅時候咧，3倍遠攝鏡嘅淺景深效果都幾明顯嘅，尤其係拍半身同埋 close up 嗰個壓縮感同埋景深真係幾有 feel 嘅。如果你同無反相機比咧，就梗係冇得比啦。但係呢部咁細部嘅 Pocket 4P 都影到似模似樣嘅淺景深 video， 拍人像片嘅比例又舒服，淨係呢一樣嘢都已經值回票價啦。至於佢喺唔同焦距嘅畫質又點呢？用正常1倍鏡頭影出嚟都係一貫嘅3高風格，即係高銳利度、高飽和度同埋高對比度啦。拍出嚟嘅效果都已經係唔使點執㗎啦。不過由於 Pocket 4P 嘅1倍鏡就唔似 Pocket 4咁有無損嘅變焦，如果我哋一 zoom 到去2倍、2.5倍呢啲焦距咧，就會明顯見到畫面係冇咁清嘅。但係只要你一 zoom 到去3倍，由於轉咗另一支鏡頭啊，畫面就即時清晰好多，對面海嘅大廈窗框都出翻晒嚟啊！6倍無損變焦嘅畫質咧都有驚喜嘅，可以睇到更多大廈嘅細節，而唔係將3倍鏡嘅畫面就咁扯大佢就算。12倍變焦嘅畫質都唔算差，可以見到 Pocket 4P 嘅3倍長焦鏡咧真係做得唔馬虎嘅。咪住，我哋再睇埋呢支3倍鏡喺夜晚低光嘅表現係點先啦。拍呢類夜晚城市街景咧，用正常模式又或者係低光模式拍出嚟，其實都係一樣㗎啦，畫質都係咁乾淨企理。我哋再拍一條冇燈嘅後巷。條巷真係黑到咧，我哋都唔敢行入去啦。但係用3倍鏡再加埋低光模式咧，拍出嚟嘅畫面竟然係光咗咁多啊！而且仲見得到地面嘅水漬、水泥地嘅紋理，呢一類細微嘅層次都冇被抹走，睇嚟低光拍攝都難唔到佢啦。不過咧，兩支鏡頭喺逆光嘅情況之下，都有出現唔同程度嘅光斑啊，甚至乎係霧化。期待佢哋下一代嘅 coating 咧就可以進一步改善啦。新機有17級動態範圍，就等我試下喺大光差環境之下睇下個表現先。我哋睇下佢喺預設顏色嘅情況之下展現到嘅動態範圍咧已經好高啦。不過拍埋新嘅 D-Log2 一齊睇之後咧，就會覺得 D-Log2套咗甩之後嘅顏色就自然好多，而且亦都保留到更加高嘅動態範圍。我哋睇下郵輪碼頭個頂放大到成200%，喺陽光猛烈照射情況之下 D-Log2 出嚟嘅高光位仲得到保留。不過又翻嚟觀塘碼頭呢邊嘅暗位啊，D-Log2 嘅雜訊咧就會明顯少少，不過就相對原汁原味啲，但係都依然係好可用嘅程度。喺咁大光差嘅情況之下，就真正玩盡到17級嘅動態範圍啦。不過呢個 D-Log2 就冇得喺3倍鏡用，我就覺得有啲可惜咯。其實拍 log 嘅原理咧，就大致係好似將相咧就影到好 under，咁你 keep 到嗰啲光位啦。咁嗰啲暗位點算咧？咁佢就後期係推翻好光咁樣啦。咁啊變咗你可以保留到個光位，但係暗位咧，因為你見到推光咗好多啊嘛，你都預期會係多少少 noise 㗎啦。咁而家因為我哋用個 D-Log2 咧，可以係將個動態範圍推到17級咁多啦，即係咧佢張相咧本身佢就撳到好低啦，再推翻好光啦，將啲暗位，咁你會見到咧個 noise 會比起正常D-Log 咧就會多少少嘅。但係就可以揸盡佢嗰個動態範圍咯。咁但係個調色方面咧都要多少少技巧嘅。咁所以就如果你係專業用家嘅話咧，就可能會用得多少少。如果普通用家嘅話咧，我覺得 D-Log 都好夠用㗎啦。今代 Pocket 4P 就多咗一個無線遙控 FrameTake，咁我就覺得咧佢可以令到部機咧更加靈活咁樣運用。
咁啊，譬如咧，我將佢綁喺車尾啊，然之後無線圖傳咁樣去控制佢咧，咁都仲得喎。不過咧就佢個功能就好有啲似你手機 app 咯。咁如果你話手機 app 可唔可以取代佢，梗係可以啦。但係佢最方便嘅就係我一開就直接連到啦嘛。不過佢同電話比咧，就梗係會冇咗 in-app 美顏啦，同埋冇咗 GPS 咯。咁所以電話有電話嘅功能 ，frame tap 梗係有 frame tap 嘅方便啦。到底呢個芒仔嘅接收距離有幾遠呢？好似個 stopwatch 喎。係啊，好似咧。係啊。咁而家咧，我哋就將呢個無線圖傳嘅亮度咧，校到去100嘅亮度嘅。咁其實都喺大晴天之下都好夠光。睇到啊，都睇到。雖然個畫面真係有啲細嘅。嗯。咁樣就係咁已望到個構圖咯。係咯。唔會話睇到佢表情啊嗰啲㗎啦。嗯。都仲係好順添嘅。順啦，順啦，順啦。係啦。哇！一個塘嘅距離喎。40-50米咯喎，都應該。係喎。係啦。聽。係啦。聽。佢都聽唔到啦，已經遠到。係咯。嗱，仲勉強喐到嘅。係啦，企起身先。大概去到50米左右啦。我而家咧就睇緊佢個 mon 顯示嘅膚色啦，我就覺得，因為我自己本身係用 Pocket 3嘅，咁我覺得佢而家呢個膚色表現係自然好多啦，因為我覺得佢紅潤嘅位咧就做得明顯啲，同埋寫實啲咯，相比起 Pocket 3。咁我而家試下放大睇下。咁其實佢放大 zoom 咗之後咧，佢嗰個色差唔算好大，即係唔會突然間黑咗或者白咗。我覺得幾好，幾靚。耶！嗱，佢嘅電量嚟講咧，喺我哋而家玩咗超過2個鐘頭嘅情況之下咧，佢已經跌到去31% 電啦，即係用咗接近70% 電啦喎。嗯。咁啊，即係心水清嘅朋友都知道啦。咁其實話佢個電量咧，好似走得快過之前 Pocket 4，咁啊仲快過 Pocket 3。係咯，咁可能係因為咧，佢長期吊住耳筒喺度咧，咁啊俾你咁樣扣住成鋪牌你都攰啦。同埋我哋又有圖傳嗰啲咧，係咯，嗱你而家快啲冇電啊！啱啊，你手上呢個無線咪啦，咁樣即係我哋都長期連住嘅。咁如果我有 Pocket 3嘅續航手柄咧？哦，梗係可以用得落去 Pocket 4P 嘅身上啦。哦，咁都幾好喎。係啊，如果你有 Pocket 3嘅話咧，你可以留起粒電咯。跟住剩低嗰啲就話擺上二手區咯，係啊，即係少咗粒電，平幾嚿賣俾人咯。不過我覺得平得幾個，係啊，不如買多粒啦。熱唔熱啊？好熱好熱啊！今日真係。我話部機啊，你覺得熱唔熱啊？哦，部機咧，我就覺得佢個鏡頭咧，比我想象之中冇咁熱喎。可能因為咧，佢雙鏡頭咧，嗰個鰭片散熱方面咧，仲大塊咗，所以摸落去咧，其實就唔熱嘅。我見到咧 body 呢度咧，其實摸落去都熱熱地嘅，比起咧 Pocket 4咧就再熱少少添。當然比起 Pocket 3咧就更加之熱啦，就唔使講。不過咧就佢對拍片嗰方面咧個表現又一啲影響都冇嘅。其實我哋拍咗咁耐，其實都係如常咁樣工作嘅啫。佢冇 cut 機啊，冇其他令人不安嘅狀況嘅。所以係可以接受，因為我哋今日咧其實真係好熱，同埋我哋長時間 roll 機去拍咯。但係我覺得係 OK 咯，佢都係。係啦，我哋自己都 overheat 啦，其實。呢部 Pocket 4P 嘅圖傳距離啊，同埋流暢度咧，都令我係好驚喜喎。我都係咁話，不過咧，佢嘅 mon 本身顯示出嚟咧，就真係依然有少少偷格嘅問題喎。你即係同 Pocket 4一樣啦，咁冇錯。喺個 preview 嗰度咧會有少少窒，但係電腦睇出嚟咧就完全冇事嘅。係，咁啊呢一樣嘢咧，我就覺得可能啊，佢因為咗要慳電啊，即係令到佢唔使咁容易過熱啦，咁所以喺個顯示上面就有少少妥協咯。係喎，如果我哋用相機咧，嗰啲高流暢度嘅取景咧，都會食電咗啲嘅喎。嗯，係啦，係啦，所以有得俾你揀咯。係啦，不過咁講，即係話，如果 DJI 咧有得俾你揀，我寧願要順暢啲，咁啊再高效能啲、食電啲，咁我有得揀啊嘛，起碼。咁最好你就加翻嚿電落去俾佢啦。其實我一開始睇呢個 4P 嘅時候，我就覺得佢呢個鏡頭有啲大嚿咯，因為始終 Pocket 你會 expect 佢即係瘦少少，但係佢呢個位就有啲大咯。初頭覺得，但係我覺得如果同佢功能上去比，佢大嚿啲，但係影嘅嘢咧就多啲嘅話，我就覺得都 OK 可以接受咁樣。之前 Pocket 4出嘅時候，我就諗住睇定啲睇埋個 4P 先啦。咁而家睇到佢咧，我就覺得我會揀佢。如果佢下次出個3鏡頭嘅，你會唔會揀個3鏡頭咧？再大嚿啲？
你功能多啲啊嘛，係嘛？咁梗係買勁啲嗰個啦，係嘛買嚟做咩？出10支鏡頭俾佢，唔該。喂，其實呢部 Pocket 4P 咧，咁細部相機已經有埋2個鏡頭啦，又雲台啦，又慢動作啊，咁多功能已經贏好多方面咧，已經係贏咗相機㗎咯喎。嗱，不過咧，即係以機論機嚟講啦，佢比起 Pocket 4，我就覺得個頭就重咗少少咯。咁都係嘅嗱，咁佢比起普通版嘅 Pocket 4咧，咁啊重咗40 gram 啦，基本上就喺晒個頭嗰度㗎啦。你見到咧，就個重量就聚晒喺呢度咧，咁當然係即係有少少唔 balance 啦，你都預咗。係啦，個限位又即係局限多咗啦。大嚿啊嘛，佢係。係啊，即係真係成粒麻雀咁啊！而家啲日式麻雀嗰個 size 咯。係咯，即係所以我覺得加翻個手柄喺下面啦，或者腳架啊，或者嗰啲嘢喺下面。拎長部機咧就會 balance 少少啦，反而係即係當然就冇咁 pocket 啦，呢部嘢會變咗，但係即係以呢個功能嚟講咧，都係好細部㗎。咁啊係，即係對我嚟講咧，佢60mm有呢一個 size 呢一個穩定性嘅話咧，其實我就冇投訴㗎啦。係啊，但係即係始終係咁細部機啦，要塞咁多嘢喺裏邊，咁啲掣又唔係話太多啦而家，咁所以啲操作方面咧，我覺得都有佢嘅局限性。我哋要習慣嘅，例如同一個掣可能又要做 zoom 啊，又要雲台嘅運鏡啊咁嗰啲嘢啦。咁你要善用嗰個叫做快速鍵，係啦，切換功能。快速鍵切換。咁但係你用咗個快速鍵去做 zoom 或者係做嗰啲雲台咁嘢之後咧，你就其實就有啲棘棘地咯，我覺得咁樣會。係啊，即係如果可以咧多翻2粒掣，好似啲電話咁樣咧，咁喺上下掣有得 zoom in out 啦，咁樣即係或者自定佢咩功能都好啦。咁其實就越多掣我梗係越歡迎啦。係啊，多個 rocker 掣喺隔離咧，即係我哋呢啲人就用得開心啲咯。至於我哋啲手大咧，即係冇咁靈巧啲手指咯。係啊，我知 DJI 仲有空間嘅。有嘅。係啦5P 咯，可能都。係啦，不過講起空間咧，佢個收納袋咧，哎呀，呢個又真係同4一樣啦。係非常之 compact 嘅嗰個收納袋，我覺得好似即係唔係佢原廠做，係可能係揾個 friend 去幫佢做一個收納袋咁樣啦。係啊，所以即係啲嘢都你塞晒落去，但係好難揾得翻出嚟嘅。係啦，我覺得喺個整理上面咧會有少少混亂，我寧願有一個闊落少少嘅袋咁樣，跟住即係將啲配件一件一件咁放好，咁我就知道喺邊度揾到出嚟咯。我覺得 Pocket 4同埋 Pocket 4P 咧，其實係有啲唔同嘅用家層面嘅，因為咧，我覺得 4P 咧其實係適合 for professional 多啲嘅。咁啊，尤其是係喺個使用限制上面啊，嗰個耗電量上面啦。咁我覺得Pocket 4嚟講啦，其實已經係適合大眾嘅普通用家用啦。咁如果你真係要追求一啲可能要做翻啲 shot 啊，要有啲唯美啲嘅景咧，咁我覺得 4P 咧，即係呢個 Pocket 4P 咧就可以做到俾你啦。咁啊，不過咧有樣嘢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就係今代 Pocket 4P 咧。連上代我 Pocket 4，我投訴佢嘅嗰個頸箍咧都冇埋喎。咁而家就變咗係就咁鎖咗機之後咧，即係熄咗機之後，佢就咁鎖定咗就算啦。咁我覺得最唔好嘅地方就係我冇得就咁擠入袋嘛，我會驚刮花咗呢個鏡頭。咁雖然今代咧有啲唔同嘅，呢個保護鏡咧係旋扣式咁樣設計，咁你起碼可以換到呢個保護鏡。咁但係如果話簡單可能俾個布袋仔也好，點都好，俾我笠住黑布蒙頭先嘅，咁都起碼有個保護性喺度啊嘛。咁如果呢個 Pocket 4P 咧，比起普通嘅 Pocket 4，咁標準版嗰個套裝咧，咁就大概係貴咗1200蚊。咁呢個價錢可能會俾大家可能1000蚊嘅心理關口咧，就會多少少嘅。但係如果我哋睇翻Pocket 4P，我哋今次試呢個 Frog 套裝同埋呢個 Pocket 4嘅就咁一個全能套裝咧，跟嘢差唔多啊，都係有補光燈啊，有埋一個咪。咁但係呢個 Pocket 4P 嘅 Frog 套裝咧，仲多咗一個圖傳喎。雖然佢個咪咧係會渣過 Pocket 4嗰個全能套裝嗰個咪 free 少少嘅，佢係跟一個咪 Mini 2嘅啫。但係佢又多咗個圖傳喎，同埋個價錢個差價咧就少啲喎，910蚊啫喎。咁樣變咗咧，我覺得嗰個 Frog 套裝係抵買啲嘅變相。